Hello，各位好啊，我係雲海啊，你好。今日係2026年嘅5月9號，大家心水清都知啦。即係如果今日嘅亨利格勒唔講 UFO 嘅最新 UFO release 檔案嘅話呢，我諗大家會碾死我噶啦。即係呢，琴晚好簡單地，即係5月8號嘅美國時間夜晚啦，咁我哋香港時間夜晚啦，突然間美國嗰邊特朗普總統就之前應承咗噶嘛，係咪2月份嗰陣時應承咗會動用佢嘅總統權力，下令要美國嘅好多個部門咧要釋放一個所有嘅解密一啲嘅 UFO 檔案出嚟嘅咁樣。咁所以當時咧，亦都好多人都有估啦。佢講下嘅啫，或者佢點會當真啦？有時啲人就亦都有啲人講就話，可能佢會拖到下年㗎啦。咁亦都唔係太多人會覺得佢真係會做嘅。咁但係首先佢琴晚做咗啦，起碼第一 lock release 咗先。咁佢做咗啦。咁第一批嘅佢叫做勒令公開嘅 UFO 檔案裏邊咧，包括出自呢個國防部啦、FBI 啦、NASA 啦、能源部啦，同埋情報部門嘅UFO 檔案，仲要係呢啲檔案咧係曾經被叫做 classify 咗嘅、機密咗嘅一啲嘅檔案嚟嘅。咁啊，總共有162份嘅 PDF 嘅 file 嘅檔案啦，裏邊每一個 PDF 檔案裏邊咧大概有幾十頁啦。咁裏邊包括仲有28段嘅 video，呢啲最重要啦嚇，同埋10幾張相咁樣啦。咁當然啦，我哋當然係好興奮啦，係咪？因為第一樣嘢就係特朗普佢遵守承諾，佢話咗佢勒令公開，佢就真係公開啦。即係佢冇拖到大家時間5月咁就已經公開啦，半年都未夠就都公開啦。咁第一樣嘢佢 make promise 先啦，第一就係，第二就係咧，佢起碼有一樣嘢就係佢喺公開嘅過程裏邊咧，暫時 touch wood，暫時冇遭受到任何嘅阻撓或者一啲嘅唔好嘅待遇，因為大家都知道噶啦，歷年嘅總統咧都好想無條件地公開所有 UFO 檔案，最終得嚟嘅下場係咩？一係咧就當你都傻嘅，即係例如克林頓佢睬你都傻，睬你都有味，仲要話俾你聽你冇資格睇啊咁樣，即係你冇資格下令㗎咁樣。但係特朗普唔係啊嘛，特朗普佢係繞過晒所有嘅 shadow government， 繞過晒所有 deep state， 我要公開你就要公開，即係佢係好強硬地話俾大家聽，總統係有最高權力嘅。咁但係當然之前都有人想做過啦，甘迺迪總統想做啦，喺佢死之前，咁最後尾發生乜事咧？咁所以今次咧，特朗普無驚無險，雖然佢之前有啲驚險嘅嚇，咁但係冇事啦。咁即刻佢就，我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啦嚇，即係嗰次嘅白宮晚宴冇事，即係冇槍擊到佢。咁之後咧佢就快快脆脆，公開咗第一批先啦咁樣。我唔知係咪咁嘅原因啊，但係起碼而家第一批公開咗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就覺得哇，成功第一 part 咁樣，幾好。咁但係咧，我亦都要澄清一樣嘢就係咩咧？因為咧我留意咗，我琴晚當然好努力去睇部分嘅檔案內容啦，當然睇唔晒啦，一陣間會講部分啦。咁亦都去論網上嘅一啲嘅網站啦。亦都今朝早我論咗大部分嘅美國嘅傳媒點樣做啲訪問啊，點樣報導呢件事啊，去訪問啲唔同嘅人啊，咁一陣間會講下啲訪問啲唔同人嘅角度咧，係幾特別嘅。咁好啦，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咁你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咧，其實我哋要了解其實成件事嗰個來龍去脈係點樣啊嘛，係咪？咁但係咧，當我喺度睇嘅時候咧，我就發覺無論喺香港嗰啲網站啦，或者甚至香港有啲嘅主持啦，或者傳媒啦，美國嘅網站啦，美國啲傳媒啦，甚至台灣都係㗎。佢講咗一個都幾引導錯誤嘅內容嘅，就係咩咧？就係話好多都係大字標題或者啲主持話，美國第一次公開 UFO 檔案啊。OK，sorry，呢個係完全錯誤嘅説法嚟嘅。點解咧？美國絕對唔係第一次公開 UFO 檔案，絕對唔係啊！美國過去咗幾十年咧，係一路枕住有公開 UFO 檔案嘅。不過咧，唔係好似今次嘅形式，今次嘅形式有少少唔同嘅。OK，我分開大家兩邊講啊。第一樣嘢就係美國過去咁多年咧，
主要有兩個途徑咧，係美國政府會公開，唔同嘅部門有啲公開唔同嘅 UFO 檔案嘅，就係嚟自咩咧？第一就係有好大量嘅傳媒機構啦，同埋 UFO 專家啦，同埋一啲係叫做 UFO 嘅叫做愛好者嚇，即係你知道有啲好出名嘅 UFO 愛好者，其實佢哋都好努力，每日去做緊啲嘢啦。咁就會根據佢哋自己美國人嘅法律咧，就去入紙申請。例如佢知道或者係有人報料俾佢聽，喂FBI 咧曾經喺幾段時間至幾段時間有一啲類似嗰啲嘅檔案，只要大概知道係咩類型嘅檔案咧，佢就可以入紙。根據呢個自由通訊法咧、自由資訊法咧，咁咧就可以申請叫佢主動 release 咗呢啲檔案嘅。咁過去幾十年咧就 release 咗都唔少呢啲檔案嘅嚇，咁啊根據呢啲資訊自由法咧去 release 嘅，因為有啲時間過咗嘅話咧就唔可以 keep 住喺度，永遠都唔公開嘅，即係呢個根據法例上要做嘅嘢嚟嘅。咁呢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有可能有啲嘅議員啊，或者一啲嘅政治人物啊，或者一啲好大粒嘅 UFO 人士啊，俾一啲壓力某一啲嘅部門嘅話咧，呢啲部門咧喺過去例如FBI 喺1997年至到2003年嘅時候咧，其實都 release 咗一大批嘅 UFO 檔案嘅。咁佢係即係被逼與被唔被逼之間都 release 咗一大批嘅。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咧，我手上面咧俾大家欣賞下。嗰陣時呢個只係我其中1/5嗰啲。我當年咧，總之美國咧一 release 嗰啲 UFO 檔案咧，咁我當年就好有心嘅，而家就真係冇能力啦，真係好攰啊，同埋冇咁嘅精神啊。就係咧，我就會喺網上咧就逐頁去 print out，逐頁去 print out，咁俾大家欣賞下嗰陣時，即係咧包括一啲嘅美國嗱，呢個就係美國國防部嘅 release 嘅檔案啦。以前已經有㗎啦，所以我想澄清俾大家聽，你哋嘅腦唔好俾人哋誤導啊，不嬲都有嘅嚇，唔係而家第一次發生嘅嗱。即係呢啲咧美國國防部嘅文件啊、書信來往啊、聽證啊、證人啊，例如呢啲直情係手寫嘅證供啊，話俾你聽見到咩 UFO 啊，呢啲有晒簽名有晒成㗎，係 official 㗎。咁呢度已經好似有成200幾頁啊，係啊，好似係咁我就 keep 嘅。咁當然啦，有啲咧就係以個案形式去俾人哋去 release 嘅話咧，就係例如呢沓啦。嗰陣時咧，我亦都好有心地 print 完一個 file 就釘好一份 file。咁你見到啦，咁咧，哎呀，唔好意思啊，大佬，即係而家即係呢啲，即係咧佢其實就會有啲 email 嘅來往啊，有啲文件嘅來往啊，咁樣，咁好啦。但係你見到啦，呢啲檔案咧，當年咧 release 嘅時候咧，都有個好大嘅 bug 喺度，就係咩咧？就係因為咧，佢哋認為只要佢哋 release 嗰啲工作人員認為牽涉到國家機密或者一啲好 personal 嘅隱私嘅話咧，佢就會將啲黑色筆咧有，等於你睇唔到嘢嚇。你成段嘢講咩啫？係咪先？即係留低嗰幾個字咩 ？Information has been provided 咁其他嘢乜都冇噶咯喎。咁呢啲係好多情況都會出現，有時成版係黑色嘅都有嘅，嗰啲我就唔偏歐啦，大佬，乜都嘥咗你嘅大佬。咁所以咧，頁都係咁噶嚇，頁都係咁噶。咁嗰陣時都係覺得好失望啊！喂，咁你 release 出嚟把鬼咩？咁但係我哋嗰陣時就知道肯定有 UFO 檔案㗎啦，即係唔使問阿貴㗎啦，即係不容置疑㗎啦。咁所以而家啲人講到話係美國第一次 release UFO 檔案咧，就呢個係嚴重嘅錯誤嚟嘅，同埋呢個係嚴重嘅誤導嚟嘅，不嬲都有嘅嚇。由90年代去到幾年前，仲有喺度 release 緊㗎嚇。不過就唔係咁樣，今次嘅 release 啦，今次嘅 release 咧有少少唔同啊。講翻而家呢次點樣唔同啊？第一就係以往咧就係啲民眾或者啲議員或者一啲勢力團體或者啲 UFO 專家逼一啲部門去做一啲嘢，或者有啲情況之下係啲法律嘅指令一定要公開啦，咁樣去做公開咁樣。但係今次唔係，今次係總統話：喂，冇得再將一啲所謂嘅文件咧就列做 classify 機密，就唔公開唔得啦。咁啊，總統嘅直接 order 委任咗一啲人，直接係將好多唔同嘅國家嘅部門嘅 UFO 檔案抽咗出嚟，咁樣公開。呢個係勒令式嘅公開嘅檔案。
咁做法唔同咗先啦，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咧，頭先你見到啦，以前咧好多檔案咧，因為佢話驚又話咩機密文件啊，又話呢樣又話咩啊，就查晒啲內容噶嘛。今次咧，如果大家有上到去睇嘅話咧，或者睇到一啲call 出嚟嘅文件嘅話咧，你就知道啦。今次特朗普公開嘅所有嘅檔案咧，除咗有一部分係真係牽涉到一啲人嘅地址啊、電話啊、個人嘅資料啊、資訊啊，嗰啲係會查咗，同埋可能嗰啲鏡頭咧，你見到啲鏡頭啲畫面咧，有啲黑色嘅嘢冚住，就係會代表係邊個位置嘅鏡頭，邊架航空母艦鏡頭，邊個位置出巡緊，咁呢啲全部係一啲即係 operation 一啲行動嘅記錄啊、啲名啊、檔案編號嗰啲就查咗，因為係涉及到軍事機密，呢啲係要查嘅。除咗呢啲之外咧，全部裏邊嘅內容咧係唔會好似呢啲咁樣查晒嘅，係全部俾你睇晒嘅。咁呢個就好唔同啦嚇，即係俾你自己睇晒佢，唔好話有隱瞞。所以特朗普都喺自己個社交媒體同埋佢個發言人都講啦，就係話特朗普今次要做嘅嘢咧，就係要以前所有總統都唔敢做嘅嘢，就係佢要進一步做到透徹嘅透明度，關於 UFO 檔案，佢做到啦，因為佢唔查嘢，全部公開。咁呢個係同之前嗰啲係完全唔同嘅。咁呢個係好值得鼓勵㗎，真係，亦都係破除咗過去幾十年 shadow government 要查晒啲重要內容嘅手法，特朗普打破咗啦。嚇，呢個係好重要一個環節嚟嘅。大家好多，所以我見到大部分嘅網站啦、大部分嘅傳媒咧，都唔提呢一個環節，因為唔知係咪佢哋唔知啊，定係佢哋覺得呢個唔重要？但係呢個係好重要嘅。而家你睇入去睇嗰啲文件咧，全部係清晰，除咗私隱嗰度會俾人查咗，同埋啲軍事嘅行動嗰啲編號啊、地點啊、位置啊嗰啲會俾人查咗之外咧，其他全部都係公開嘅。咁呢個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值得鼓勵嘅一個做法嚟嘅。亦都多謝特朗普啦，因為冇佢冇咁嘅做法啦，過去幾廿年都見唔到呢個咁做法啦。咁呢個係一定要澄清嘅嘢嚟嘅。OK，咁好啦，去翻呢個檔案啦。今次嘅 release 呢個檔案咧，咁有162份嘅檔案啦，每一個檔案裏邊有幾十頁或者十幾頁啦。咁夾埋都接近，我冇 exactly 數過啦，即係大概都接近千幾頁嘅啦，係咪？咁有28段 video 啦，有28段 video 我睇晒㗎啦。咁亦都有一啲嘅對話嘅錄音啦，同埋有10幾張相啦咁樣。咁大家你喺網上都有啲人都會pinpoint咗一啲位置出嚟㗎啦，就係咁我盡量都pinpoint咗一啲對我嚟講有啲興趣同埋特別嘅環節啦。咁如果之後又仲有啲補充咧，咁我就喺我自己 Patreon 度補充啊，我再拍翻啲片擺喺 Patreon 度啦嚇。咁今日係公開嘅片段，我就盡量講翻啲精要嘅位置啦。咁首先，當然我自己覺得主打嗰個情況咧，就係我要揾翻啲相出嚟俾你睇啊！就係佢公開咗 NASA 喺月球太空人拍嘅一啲所謂嘅 UFO 嘅相片。嗱，俾大家睇下呢幾張相，大家上冇睇到㗎 ？OK， 呢個就係喺月球上面啦，聲稱呢個太空人嘅影啦，呢個就係見到一個 UFO 嘅 spot 啦。咁，哎呀，咁樣係。咁呢個另外一個咧就係又係太空人喺月球度影啦，即係咧見到幾個 UFO 嘅光點啦。雖然係好遠同埋好朦啊，但係你以嗰陣時嘅角度，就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呢個亦都係月球其中一個嘅影到個光點啦。而呢個光點咧仲要係3點嚟嘅，即係地球成日都見到個三角形嘅 UFO 嘅類似嘅一個嘅情況，3點，大家喺網上揾得到噶啦，絕對揾得到噶。咁呢啲炸嘅相片咧，第一樣嘢就係首先佢冚咗 NASA 一巴先啦嚇，因為點解？因為 NASA 過去嗰幾十年都係話噶嘛，我哋冇有 UFO 嘢㗎，我哋冇㗎。咁就算有幾多俾人泄露咗出嚟嘅片段又好，相又好，或者啲太空人自己講翻啲真相出嚟又好，咁但係 NASA 官方咧永遠都唔承認㗎，我哋冇 UFO 嘅，我哋唔研究 UFO， 我哋冇 UFO 相片，我哋冇 UFO video 嘅，乜都冇嘅，我哋乜都冇嘅。好啦，咁今次咧就俾人勒令咗啦嘛，咁就特朗普就要求 NASA 都要公開啊嘛，咁啊我覺得佢係 hea 鳩特朗普嘅，又求其揾咗幾張嚇，咁啊之後擺喺度
得嗰幾張，大佬你點指啊？咁就擺喺度話係啊，有 UFO 啊，咁樣係啊，影到 UFO 啊咁樣。嗱，咁首先一樣嘢，佢冚咗 NASA 一巴先，因為以前你話冇啊嘛，而家原來你有嘅，一攞到出嚟嘅，係嘛？仲要話俾你聽嗱，呢個 UFO，呢個 UFO，呢個 UFO。嗱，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佢呢個做法咧，都有啲，我又唔想講係陰謀論啦嚇，但係咧，你亦都要幻想一下，就係話，如果你要相信 NASA 擺嘅呢幾張月球上面拍嘅太空人拍嘅 UFO 嘅相片嘅話咧，首先嘅前設就係你要相信呢啲太空人有上到太空，同埋有上到去月球，喺月球影呢幾張嘅UFO 相片。咁呢個嘅 hidden 嘅潛台詞咧就好大啦，即係話你一係就唔好信有 UFO， 一係咧你就唔好信我有登陸過月球，你自己揀咯。即係我覺得個潛台詞就係 NASA 想咁樣去表達嘅，係啊。咁當然啦，我哋而家暫時佢既然發放咗 UFO 片段係UFO 嘅相片喺月球嘅話，我哋就暫時企喺太空人有上到月球登月呢個嘅情況去影到呢幾張 UFO 相片先。OK， 我姑且我哋進入呢個陷阱先。OK， 因為冇辦法啦，咁 NASA 發放噶嘛。咁但係咧，我點都覺得咧，就係因為呢幾張相咧，就係阿波羅12號同埋阿波羅17號登月計劃裏邊嘅太空嘅過程裏邊影到嘅。OK， 太空人自己影嘅。咁而大家而家焦點都係講緊呢一個啦，就係佢影到一個三點嘅 UFO， 即係三角形 UFO。咁但係當然啦，究竟係一個三角形嘅 UFO 下邊有三盞燈啊、發光體啊，定係淨係得3點喺度保持一個距離去飛行咧？咁呢個就唔知，因為太遠啦，同埋個太空人都話望唔清楚啦。咁而亦都咧喺嗰個發放嘅檔案裏邊咧，亦都有文字同埋聲音嘅檔案咧，就係講到太空人同埋地面嘅太空中心咧個對話嘅，包括咧有太空人咧就同地面講咧，就話哇，我哋望到太空船出邊嗰個啲光點喺度飛嚟飛去啊！甚至有一個太空人話：哇，啲光多到即係全部都係光，佢多到好似係7月4號，即係美國國慶放煙花咁嘅狀態，即係意思係哇，好似7月4號咁樣啊，多到咁即係你諗下，幻想下個飛即係太空船飛緊嘅時候，望出窗一紮白色光，你唔知邊度嚟嘅。OK， 咁而其中有個太空人仲要講，佢話：我留意到啊，其中一啲嘅 UFO 啊，即係佢冇講 UFO 呢個字啊，頭先個物體啊係鋸齒形㗎，仲喺度飛嚟飛去旋轉喺度翻動緊啊！鋸齒形嘅 UFO 好難想像喎，即係佢係咬緊嘢啊，定係破壞緊嘢啊，定係個形態係咁樣咧？唔知啦。但係呢個亦都係好多人而家討論緊，就係太空人望到鋸齒形嘅 UFO 喺佢哋附近飛過，暫時冇見到嗰啲相喎，反而係啊，會唔會影到佢未 release 咧？拭目以待啊，又等下，因為呢個只係第一批啫，係咪？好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啲，我覺得喺 NASA 嘅發放嘅片段裏邊咧，都值得去討論嘅。好啦，咁而另外講嘅就係相片先，好唔好？講嘅就係相片先。咁而咧喺 FBI 嘅檔案裏邊咧，有一張呢個相咧，哇！當時我心諗唔係嘛，你唔係嘛？嗱，俾大家睇下，你唔係啊嘛？一個咁樣嘅大型嘅金球體嘅 brown， 即係銅色嘅一個大嘅 UFO， 之後突然間咧好似有啲閃光咁樣，個地面咧有個草坪咁樣啦。我心諗你唔係俾咗咁嘅假嘅相我係嘛？好啦，再睇清楚嘅時候咧 ，FBI 就話呢個當然唔係相嚟嘅，就話咧佢哋做咗一個 case，個 case 咧就係地面有大量嘅證人，佢就 mark 晒啲證供，之後咧就叫人哋畫翻呢張圖出嚟，係好似係2023年啊，定係2020年，即係呢幾年嘅事嚟嘅，就唔係好近，唔係好遠嘅事嚟嘅。咁咧就係話突然間地面咧就出現咗，即係望到天空咧出現咗一個球狀嘅，即係欖球形嘅一個 UFO，brown 咁樣，即係銅色嘅咁樣一個 UFO。咁就喺度懸浮喺天空裏邊，咁啊地面有好多人見到，所以點解有好多人 FBI 要做晒啲證供，即係X-file 裏邊個 model 喺度 mark 低啊，你見到咩啊？你用嚟你聽下咁樣。但係咧，大家都係見到就係一下子啪消失咗，即係我懷疑嗰個消呢個唔係一啲光嚟嘅，呢個係個消息個下啪咁啊消失咗。咁所以
嚇死我！當時心諗你唔係嘛？你唔係整個假嘅相當真相俾我係嘛？點知原來呢個係真係假嘅相嚟嘅，即係一個畫圖出嚟話翻俾人聽係咩 case 嚟嘅。咁但係佢亦都冇 detail 地話俾你聽呢個事件係喺邊個地點發生，冇講到嚇。因為我見到有網站話呢個喺太平洋附近發生，冇啊！我睇過啲資料上面冇寫啊，冇寫係太平洋喎。OK，咁可能大家睇多，即係而家太多文件啦，可能都會睇漏啊、睇錯啊、mislead 咗啊，都唔定，因為太多文件，你一下子一晚消化唔到咁多嘢，大佬係咪？我都睇到頭暈眼花，琴晚瞓咗2個鐘嘅大佬。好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啲啦。咁當然我又想講下呢個咧，亦都係喺嗱，我想講絕大部分嘅 video 同埋相咧，其實唔精彩嘅，坦白講，因為咧都係啲球體啊，好高速飛過啊，一路飛啊。例如喺佢哋有啲話喺敍利亞出現過啊，喺Georgia 啊、格魯吉亞出現過啊，有啲喺伊拉克出現過啊，有啲喺邊度出現過，主要都係球體好快飛過，咁有啲係追蹤住佢，有啲即係同以前發放嗰啲好似嘅。咁啲相都係啦，啲相咧有啲都係講緊一啲球體啊，嗱呢啲球體啊，就其實唔係好精彩嘅啫，坦白啲球體啊，啲球體啊，即係啲球體好細粒添，就係講真嗱，呢啲球體啊，其實呢個唔係嚟嘅，呢個直升機嚟嘅，呢個球體啊，嗱呢啲突然間出現嘅球體啊，咁但係咧絕大部分嘅相同埋 video 咧都係紅外線去睇到嘅，同埋根據啲文字記錄咧，就係絕大部分都係用一啲叫做 short wave，即係短波嘅紅外線先睇到嘅。嗱呢個好得意啊，即係短波嘅紅外線先拍到嗰啲球體喺度飛啊，啲球體喺度變異啊，有3個球體、2個球體咁樣啊。咁但係咧，你一拎開個紅外線個裝置咧，隻眼係睇唔到㗎嚇，即係佢喺人嘅眼裏邊咧係隱形嘅。咁呢個就係唔可能係地球技術嚟㗎啦，係嘛，大佬？你做咗個球體喺我哋面前係隱形嘅喎，你要用短波嘅紅外線先睇到佢喺度嘅喎。咁呢個係咪應該地球而家暫時唔會存在咧？係咪啊？咁呢個就點解佢哋話呢個唔係 make sense 嘅正常飛行器啦？咁但係我自己想講嘅係咩咧？就係呢個啦。因為呢個咧，其實佢都係冇講清楚拍攝地點啦，同埋時間，但係呢個都係軍事設施上面拍到嘅嘢嚟嘅。咁我就覺得，喂，呢個咧都唔係好外星嘢喎。點解咧？因為當時我第一次睇嘅時候，我心諗吓？呢個直情係美國有啲監視嗰啲 airship 咧，嗰啲 airship 咧，即係大部後邊就係咁尾，個尾就係咁樣㗎，有啲咁嘅裝置。大部咁樣，咁就愛嚟去監視地面嘅嘢嘅，長期監視地面嘅嘢嘅，飛上天空之後，咁所以佢影到呢個嘅時候，我心諗呢個係你美國嘅嘢嚟嘅喎，咁點解我都幾肯定係美國嘅嘢咧？就係講下少少故事啊，因為咧10年前度咧，咁我哋就同一班人啦就去咗伊拉克，嗰陣時仲係美軍控制嘅伊拉克啦，我哋係第一批遊客，亦都係第一批嘅香港人去到伊拉克，即係戰後嘅伊拉克嘅叫做烏爾大神廟嗰度。咁我哋特登去參觀，因為嗰個係人類文化最重要嘅一個遺跡啦，聯合國文化遺產一個最重要嘅地方啦，呢個人類歷史其中一個最古老嘅一個遺跡啦。第時有機會我擺喺 Patreon 俾大家睇下嚇。咁咧嗰個廟咧，甚至有啲人話金字塔嘅 original 就係嚟自嗰座廟噶啦嚇。一陣間再講多少少呢座廟嘅聖史傳聞。咁我就行到呢座廟嘅頂啦，即係好似金字塔咁樣㗎座廟，個頂係平嘅咁樣。咁好啦，咁上面仲有軍人㗎，把守㗎，攞晒槍剩㗎。咁咧我就一望落去咧，就見到呢個類似好似呢個 UFO 嘅物體嘅美軍嘅 airship 喺度啦，喺降咗落嚟停泊咗喺附近。咁我就問嗰啲人，我話呢個係咪美軍㗎？係啊，美軍㗎。美軍佔領伊拉克之後，就泊咗喺烏爾呢個神廟隔離啦。佢長期都會升上去監察住整個神廟附近嘅位置，有冇恐怖分子啊？有冇人啊？呢樣嗰樣啊，錄影晒所有嘢嘅。OK，咁我就話呢個就係美國嘅 airship 監視系統 airship，所以我知道美軍嘢嚟嘅喎。呢個好奇怪喎，點解佢而家成為咗 UFO 嘅嚇？
好啦，咁但係講多少少，岔開少少嘅就係嗰個神廟咧，你可以幻想下就係成個伊拉克咁大係咪？有咁多嘢要監察，咁多嘢要管理，點解要喺嗰個神廟隔離有一個咁大嘅好大架嘅呢架嘢喺嗰度神廟，要有個美國嘅 airship 喺度監察住附近嘅嘢咧？就係因為咧，其實有個城市傳聞嘅，你當 legend，你當故事聽啦嚇。美國當年去佔領伊拉克咧，除咗要推翻呢個薩達姆之外咧，其實咧就係想搶奪呢個 Stargate 呢個嘅星際時光機嗰個 Stargate， 有對古代嘅一個 machine 就可以通往即係現代古代嘅一個 time machine 嘅一個儀器嚟嘅，超科技儀器嚟嘅。咁就係喺呢個烏爾金字塔附近嘅地方咧，就被揾到，或者係長期被收埋咗嘅。咁薩達姆咧係知道有呢嚿嘢嘅，咁而美國政府亦都知道有呢個嘢，所以咧美國政府想奪取呢個嘢嘅時候咧，就佔領咗伊拉克之後就推翻咗薩達姆，即係其實係為咗攞呢個 Stargate 走嘅。咁當時我就企喺嗰個頂啦，suppose 嗰個 Stargate 就係收埋喺個頂度嘅，但我望一望。我係望唔到任何嘢喺度咁，但係咧我亦都試下問撳嗰地下啦，我真係八卦撳嗰地下，個地下都係冇啲暗掣啊呢樣嗰樣嘅，我見唔到啦嚇，或者我唔識撳啦嚇。咁所以佢點解派架 airship 喺度 mon 住晒啲嘢地方睇有冇人嚟襲擊啊呢樣嗰樣啊？可能個 Stargate 都喺度，但我見唔到都唔定，係咪？我唔知啊。但係有個掣一撳咗，原本肉眼睇唔到嘅嘢變咗睇到，係咪咁樣？唔知啊。但係我去到現場，所以我當時見到今次發放咗呢個相片咧，我就覺得呢個係你哋嘅嘢嚟嘅喎，點解你會覺得係 UFO 咧？好奇怪啊！呢個真係好奇怪啊！咁所以咧，有啲嘢我都仲有少少懸疑之處喺度嘅，唔係好 get 到究竟佢點解要咁做嚇，或者外星人都模仿人類嘅一啲嘅嘢去 transform 咗，模仿我哋嘅嘢喺上面飛緊，就扮係人類嘅嘢，會唔會係咁咧？都有機會噶嘛，係咪？即係我哋有時都會叫人扮啲動物去入去啲動物園度去觀察啲動物嘅生活，都會咁做噶嘛，係咪？所以未必唔會㗎，係咪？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可圈可點嘅情況啦。咁當然啦，仲有一樣嘢就係成個video 片段裏邊，大家頭先我都講啦，其實大部分都係嗰啲球體啊、光球啊呢樣嗰樣啊，唔係太特別嘅，即係唔 surprise 嘅。除咗一個呢個 surprise 啊，呢個咧大家喺網上面一定揾到嘅啦。不過我而家可以播俾大家睇嘅。咁咧就係一個星星型嘅 UFO， 大家見唔見到啊？係咪好遠啊？我俾大家咁樣睇，星星型嘅 UFO 呢個咧就可以話係成堆 UFO 片段裏邊咧，我覺得最震撼噶啦。你見到嗰個星星型嘅 UFO 有飛嘅時候咧，佢條尾咧噴咗少少嘢出嚟，有痕跡㗎，佢個路線有痕跡㗎，佢唔係純粹飛㗎。同埋你見到好似四面即係呢個八角星咁樣嘅狀態，好奇怪啊！咁呢個係咩嚟嘅咧？當然係絕對解釋唔到啦。同埋我覺得好似有少少噴火咁嘅狀態，佢啲係用紅外線去拍㗎，所以係有熱力㗎。咁大家你上網一定揾到呢段片㗎啦嚇，所以放心唔會揾唔到嘅。咁而我覺得呢段片先至係我覺得最精彩喎。點解咧？因為第一樣嘢就係佢唔知道係咩嚟㗎啦。當然佢拍攝地點嗰啲佢冇講到，因為佢暫時唔想話俾人聽個地點啦，或者喺邊個軍艦度拍呢樣嗰樣啦。第二就係如果大家心水清嘅話咧，你就會見到呢個形態咧，就非常之似聖經裏邊以西結書或者係呢個但以理書裏邊嗰個火輪嗰個形容嗰個形態，係嘛？咁係咪即係其實古代已經有呢個 UFO 喺度飛過嚟睇我哋又好，監察我哋又好，做啲咩又好？而古代嘅人見到嘅時候就以為係上帝嘅嘢，係咪？因為好似嘅喎，係嘛？以前講火輪，大家唔係好 get 到咩火輪。成日我哋嗰陣時以前喺節目度成日都講，我話聖經有好多記錄 UFO 嘅嘢㗎，包括但以理書啊、以賽亞書啊，講嗰啲火輪。咁而家大家見到一個實物啦嚇，即係呢個係最新嘅 UFO 檔案出嚟一個火輪咁嘅形態嘅嘢喺度飛嚟飛去啦。咁係咪咁嘅咧？甚至嗰個形態好似個大大嘅圓形咁樣噴火又好咩？你眼落去可能一個大光體咁樣噶嘛，係咪？咁大家要心水清又係啦，
會唔會就係花地瑪？大家幾萬人望到個大型嘅光球，佢哋話 Dance of the Sun 啊嘛，係咪？咁咧個太陽喺度跳嚟跳去啊嘛。頭先個狀態似唔似啊？幾似係嘛？但係如果你幻想下嗰個唔係星，可能全部係火，之後咧你用肉眼睇咧，全部都係火光，一個好似太陽咁樣喺度跳嚟跳去，喐嚟喐去。咁會唔會花地瑪嗰陣時嘅臨尾10月13號1917年10月13號嗰個 Dancing Sun UFO 就係呢個 UFO 咧？就唔係聖母顯靈咧？其實大家誤會咗咧。嗰3個細路哥其實係咪同外星人傾偈咧？係嘛？呢啲又係講緊一啲我哋可以聯想嘅嘢嚟啦。因為我哋而家睇到嘅畫面就係以前我哋未見過畫面嚟嘅，但係美國政府一早知啦。係啊，你睇下我哋幾萬幾多倍啊！真係咁，所以冇啊。我就覺得成件事，你覺得梵蒂岡知唔知啦？我覺得梵蒂岡應該都知嘅。所以咧呢段咧，我就反而覺得係好精彩啊！真係極力咧，大家上網要睇多幾次嗰個火輪啲人睇而家講話星星嚇。一個星星喺度喐，但係因為佢係用紅外線拍咧，應該係熱度喺度嘅，好熱嘅應該。同埋我見到有少噴射嘅，所以係火定係乜嘢唔知啊。但係我覺得呢段係好精彩嘅。咁當然啦，嚟緊我仲要慢慢輪啦，因為咧點解？因為佢裏邊有好多嘅檔案咧，都係好精彩嘅。即係例如咧，因為我而家逐頁都慢慢喺度輪緊啦。即係例如咧，呢啲。喺 PDF 裏邊去 download 到落嚟嘅文件啦，例如呢啲咧係咩嚟嘅咧？即係咧就係1947年嘅文件嚟嘅，即係咧包括咩咧？包括你諗下，1947年寫住咩 ？Flying discs 嚇，飛行嘅碟嚇。咁你記住呢個1947年嗰啲檔案咧。點解會突然間 release 埋啲咁舊嘅檔案咧？因為 suppose 而家 release 出嚟都係較新嘅檔案嚟嘅。咁點解會咁舊嘅？第一就係呢啲檔案咧，曾經就係被舊政府認為係機密，唔俾公開。即係就算 release 咗部分出嚟嘅時候，呢啲都唔俾公開，收咗或者查晒嗰啲，即係黑色紙查晒嗰啲。而家就唔使查啦，成個原裝俾大家睇咗。嗱，講到明啊，佢哋其中一個嘅文件裏邊都講到明，就話係啊，有人咧發現咗一個碟形嘅 UFO 啊，碟形嘅 dish 啊咁樣，咁咧同埋有一個形容咧就話咩喎？有一個形容就話係一六角形嘅 dish 嚟嘅喎，因為我不嬲都以為咧講緊係一個圓形嘅 dish 嚟噶嘛嚇，原來羅茲威爾嘅 UFO 咧係六角形嘅 UFO 嚟嘅喎，咁呢啲文件裏面而家寫得好清楚喎，係嘛？即係呢啲係完全係新嘅資料嚟嘅，新嘅舊資料應該咁講。1947年嘅資料有啲部分都 release 咗出嚟，所以我都覺得哇，要慢慢睇喎，大佬嚇，同埋。有啲舊嘅檔案，佢以前係機密，而家唔準做機密啦，擺出嚟啦。有啲查晒嗰啲嘢唔準查啦，就而家攞晒出嚟啦。所以有啲舊嘅檔案，1947年嘅檔案咧，你都可以揭到出嚟嘅。咁呢一 log 嘢咧，嗱，我就覺得咧，特朗普都係好用心去做呢個disclosure 嘅，即係解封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你知道以前美國政府咧就係玩爛仔交嘅，即係咧無論係90年代尾同埋千禧年頭。CIA 嗰陣時咧一 lock 咁，有時都試過一 lock 咁 release 啲檔案嘅，可能一 lock，因為嗰陣時我都試過，佢有一次2003年定2002年，我唔記得咗啦，佢一 lock release 出嚟3000份，大佬我點睇啊 ？download 都 download 唔切啦，係嘛？你編都編唔到3000份啦，自己屋企係嘛？咁即係其實咧，佢係同你晒啦，即係話你咪睇咯，你咪 download 咯，你根本就冇咁嘅精神，同冇咁嘅時間，同埋冇咁嘅精力，冇咁嘅體力。去論呢啲咁嘅嘢，咁但係而家特朗普嘅做法咧唔係，佢逐批嚟，即係我覺得對我哋 UFO 專家又好，UFO 界又好，市民又好，傳媒又好，都係好 nice 啊，好 friendly 嘅。點解就係佢第一 lock 出到嚟唔太多，亦都唔係少，162份，每一份有幾十頁或者有10幾頁，即係你係全部係可觀察範圍內嘅時間啦，同埋體力啦，同埋精神，即係可能你用1個禮拜咁咪睇晒所有嘢佢咁樣，就唔係好似以前咁一落3000份你自己睇啦嚇，5000份你自己睇啦。以前試過一次㗎，嗰陣時00年好似唔知 NSA 啊，國家安全局啊，美國國家安全局，佢就喺 release 咗8000份出嚟。喂，大佬點同你睇啊？我電腦 download 唔到咁多添啊，大佬啊，嗰個年代喎，你諗下嚇。所以我覺得佢今次做法咧都係好 friendly 嘅，即係佢逐 lock 嚟嚇。你諗下，真係㗎，162份
檔案 PDF 加28段 video， 唔係太多，又唔係算少。14張相唔係太多，唔係算少。大家係可以睇晒嘅情況之下，論完之後再第二批，之後再第三批。所以我覺得佢呢次嘅做法咧，你係話俾你聽，我係想你哋睇嘅嚇。我哋唔係想嚟打爛仔交嘅，唔係好似以前啲政府咁樣嘅。你睇啦，佢哋唔係咁樣。今次係絕對係有心有 heart， 係俾大家真係慢慢論。咁當然啦。特朗普喺個社交媒體都自己講啦，佢話係啊，我哋而家咧就公開呢啲嘅文件，逐批嚟。我哋唔係要你話俾你聽呢啲係乜嘢，而係公開晒所有嘢，等有透明度，你哋自己去判斷呢啲係乜嘢。講得好好啊，係咪？因為有啲可能未必真係同外星人有關噶嘛，係咪？咁第二樣就係佢話等你睇下嘅時候就問一句 what the hell it is 係嘛？即係佢話呢個咩嚟㗎咁樣，即係。佢都覺得係可以咁樣去，即係進行一個互動嘅形式嘅，覺得呢個幾好嘅，呢個幾正。咁但係當然啦，喺呢一 lot 嘅第一批嘅文件裏邊咧，雖然我好興奮嚇，但係我都仲有啲失望嘅地方。但係點解咧？就係因為佢講到明啊嘛嚇，2月份嗰陣時佢話佢會下令勒令所有部門去公開呢個UAP 啦嚇，UAP 嘅檔案同埋外星人嘅檔案噶嘛嚇。喂，我淨係見到佢口中嘅 UAP，即係我哋口中嘅 UFO 嘅檔案，冇外星人嘢喎，一個都冇喎，一張都冇喎，一個 case 都冇喎，嚇，冇形容外星人樣啊，冇人接觸佢外星人嗰啲case 冇公開喎，甚至我係期待會有一個外星人嘅 video 咧，或者外星人嘅相咧，冇喎。我等緊第2 lot、第3 lot、第4 lot，睇下佢會第幾 lot 先會開始公開外星人嘅嘢啊嚇。咁好啦，我補充埋少少，頭先我都講啦，今朝早我輪晒好多嘅傳媒嘅報導呢單嘢嘅角度啦，咁我就覺得哇，有2樣嘢一定要講。第一樣嘢咧就係你知道咧，而家美國政府轉咗一個方向咧，即係以前佢哋唔會承認有 UFO 啊，唔承認有外星人啊，唔承認嘢，而家開始轉向啦，即係話我話俾你聽有嘅啊，有公開埋檔案啦，而家點啦嚇。咁有啲傳媒咧。即係但當然有啲人就會話呢個已經係一個霸權嘅年代嘅做法啦，即係咩咧？即係美國政府話俾你聽嘅 UFO 就係 UFO， 你哋民間嗰啲未必係，即係佢哋而家係有話語權喺 UFO 嘅範疇裏邊。咁所以咧就將嗰個 UFO 嘅字咧，仲要改咗做 UAP 嚇。總之美國政府話咧就係 UAP，好啦，民間你哋自己講 UFO 啦，咁啊即係當然係同一樣嘢嚟嘅，但係咧佢將佢分咗2個概念。好啦，咁頭先睇。Fox 嘅新聞咧 ，Fox 咧就係美國建制派嚟嘅，即係佢係保皇嘅，佢係 buy 呢個政府嘅，佢係保特朗普嘅政府嘅。所以咧，當佢做呢個特輯嘅時候咧，講話啊呢個咁臨尾咧2個主持傾偈啦。咁臨尾嗰個主持咧講漏咗口就係係啦，我哋希望第時多啲嘅 UFO 檔案啦咁樣。之後個女主持行埋擰住面對住佢講。你講錯嘢，唔該你修正佢。我而家唔會講 UFO。咁嗰個林主持話：係啊，對唔住，我講錯嘢，係 UAP。哇！嗰陣時我睇到呢一幕真係即係佢要有一種霸權嘅字眼啊、用語啊喺呢啲場面出現啊。即係話而家大家要修正啦，唔好用 UFO 啦，用 UAP 啦。但係我睬你都傻啦，睬你都有味啦。我哋 UFO 界不嬲講 UFO 嘅 ，UFO 有 UFO。用咩 UAP 啊？但係你見到 Fox 電視台嗰種要建制模式嘅思維係好強啊！即係你睇到嗰幕，我淨係覺得哇，講 UFO 都唔得，講 UAP 係一定要即係咁樣啦。咁當然啦，我頭先睇咗10幾間電視台嘅訪問同埋一啲報導啦咁有訪問到一啲 UFO 專家啦，有訪問到一啲嘅科學家啦，訪問天文學家類似咁嘅嘢啦，咁。有啲信嘅咧就話係啊，呢啲以前咪知，我咪講過俾你聽啦。啲即係有啲 UFO 專家話係啊，嗰陣時咪講過咯。有啲人咪泄露過俾我聽，有個咁嘅 file 咯。而家終於公開咗啦。即係以前有啲係已經有聽過噶啦，但係冇見過呢份 video。咁而家有呢份 video 啦，或者有啲相喺度出現咗啦。咁而家就得到證實嗰啲吹哨者係真係講真話啦。即係呢個係有好多嘅 UFO 嘅專家都講嘅講法嚟嘅。第二咧就係我見到一個。天文學家嗰啲好明顯就係建制嗰啲好 skeptic 嗰啲啦即係嗰啲
反論者嗰班咧，懷疑論者嗰班咧。咁啊睇完晒之後話係啊睇啊，之後咧突然間佢講一句話，但係我要提醒大家喎而家你大家見到啲片段啊、啲檔案啊、所有嗰啲嘢，好多球體飛嚟飛去啊，太空上面有啲嘢太空人話見到好多光體啊咁樣。唔好一定以為係有外星文明喎，即係仲要 confirm 啲人喎。話唔好以為一定係外星文明喎，可能係月球嗰度有一啲微細嘅隕石撞落去，擊到一啲石頭彈起咗，之後有個折射，之後就發光喺飛咗上天。我心諗你噏乜春啊！即係佢依然係要好用科學嘅理性邏輯去解釋俾你聽，嗰啲未必係 UFO 嚟㗎，嗰啲未必係外星人嚟㗎。係可能即係你諗下，佢話意思係話有啲微型嘅隕石擊落咗喺月球嘅表面，彈碎咗某啲石頭，彈上天，所以咧經過折射咧，嗰個嘢咧就發光，所以俾太空人睇到啦咁樣。仲要太空人咁巧攞住個相機影到個黑喎，哇！你真係吹得好勁喎，呢位哥仔。咁呢啲有啲係完全唔信，睇完都唔信嘅人啦，大把啦嚇。咁有啲。有訪問咗個太空人啦，佢話係啊，其實我話俾你聽，即係而家佢好放心講啦，話係啊，其實我哋上太空嘅時候，成日都見到有 UFO 㗎，成日都即係我心諗，哇！你而家先講嘅嚇，咁嗰陣時以前有啲訪問嗰陣時候，你話冇啊，冇見到啊，冇啊嚇，即係而家你見到政府轉態啦，佢就轉態啦，好現實啊嚇，因為點解咧？因為我仲記得我1997年嘅時候咧。咁嗰陣時，我同阿 Moon 啦、UFO 會長啦、阿 Moon 啦，嗰陣時我喺北京，我哋兩個參加個科幻大會。咁喺個科幻大會裏邊咧，我哋見到親自同3個俄羅斯太空人同埋2個美國太空人，咁就傾偈啦、交流啦。咁佢哋有一啲嘅 seminar 啦，咁類似啦，我哋聽晒嘅。咁我哋臨尾，我哋都特登走去傾偈，我都問咗嗰2個美國太空人同埋嗰3個俄羅斯太空人。你哋喺太空上面有冇見到 UFO 啊？咁兩邊嘅人都係嗱，佢唔係正式答冇嘅，佢係點咧？問完之後咧，個美國嘅太空人望一望俄羅斯嘅太空人，個俄羅斯嘅太空人望一望佢，即係大家就話冇啊！哇，其實好假㗎，冇啊！我哋從來都冇啊，冇見過啊！即係咧，其實你好似咧就係唔係好敢講有。好啦，而家呢件事之後啦，咁。有太空人接受訪問嘅時候話係啊，我哋成日喺上面見到㗎咁。哇！而家就開始 release 咗嗰個壓力啦，佢哋開始肯講真話啦嚇。咁呢個都係好事嘅嚇。咁但係有一個嘅主持同埋訪問咧，就令我好擔心啊。點解咧？就係嗰個好似係一個偏向有少少宗教意識嘅主持同埋宗教意識嘅嘉賓。佢講完晒，嗱，佢開頭講係好正經嘅，講話美國 UFO 咧就釋放啦，睇嗰啲咩片啊咩，好認真嘅喎，你完全唔 feel 到有任何問題喎。即係臨尾就個主持問你點睇啊？邊個你覺得呢個係咩咧？之後咧開始兩個互相講嗰個諗法嘅時候咧，我淨哇心裏面寒一寒。佢話即係兩個都咁講啊。佢話哇，我就覺得咧，即係咧其實咧聖經咧就話咧魔鬼咧都可以運用一啲好 fancy 嘅嘢咧，就製造一啲好奇怪嘅嘢俾人哋有啲。即係異象嘅嚇，你睇到之後你就好 surprise 嘅咁啊！即係咧就話呢啲可能係魔鬼嘅做法嚟㗎，呢啲全部可能魔鬼嘅伎倆嚟㗎，呢啲可能係啲 evil 嘅 spirit 啊，呢樣嗰樣啊！哇！我心諗咩事啊？而家咩年代啊？但係總有人會咁樣諗，尤其是啲極端嘅基督徒咧，係會好中意咁樣諗嘅。即係咧，永遠都係 UFO 係撒旦嘅嘢嚟㗎，唔好信啊咁樣。好啦，而家到政府都公開嘅時候咧，佢都依然係用呢個角度，就同即係仲要同啲人講話，所以你哋小心啲啊，唔好亂信啊咁樣。哇！即係如果同我面對面同呢班人傾偈嘅話咧，我諗我真係會死真係。嗱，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因為都係啱啱 release 啲雜檔案啦，我都仲攆緊啦。咁但係最精彩啲頭先都講咗㗎啦。咁所以我就慢慢再攆晒 detail 啲，仲有冇啲我走漏眼嘅嘢未講啦？如果有嘅話咧，我會喺我 Patreon 度講翻㗎啦。咁都係嗰句啦，亨利格勒咧就係我會就住唔同嘅時事啦、UFO 嘢啦、靈異嘢啦，或者一啲特別嘅情況啦，我就會拍啲片係不定時、不定時間、不定日期去講一啲嘢嘅。咁就第一日咧就全部都係會公開免費俾大家睇嘅。咁之後咧，我就會熄咗擺翻落去我個 Patreon 付費用戶先睇到噶啦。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其實可以上我呢個 Van High Secret 嗰個Patreon 付費用戶，1個月只係40蚊港紙啫，嚇好抵嘅，乜都睇到嘅。
即係包括我之前拍嗰啲亨利格勒啊，之前拍落嘅格羅茲尼啊，音樂節目陰陰濕濕啊，或者我每日 update 嘅靈異新聞啊，咁都會喺晒裏邊嘅，同埋一啲小故事啊、分享啊，類似啲嘢全部都喺晒裏邊，都可以睇噶啦。如果你係付費會員嘅話，咁如果你唔想入會唔緊要啊，咁你咪每日幫住我 YouTube 有冇拍到嘢，當日有顯示嘅你當日睇咗佢，咁咪唔使錢咯。OK，咁好啦，今日咧當然大家亦都好忙啦，大家都好開心啦，即係估唔到特朗普遵守承諾啦 release 第一批嘅 UFO 檔案啦。咁希望嚟緊仲有啲仲精彩啲同埋震撼啲嘅啦。咁希望遲啲再有機會同大家傾啦。OK，好啦，我都要繼續攆下啲文件啦。拜拜，完。